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-Fi 發燒台，我係呢388。今日咧同大家一齊開箱啊，咁啊開一個黑膠啊，咁黑膠都要開箱，因為真係好大盒啊，大家睇下。咁呢個咧係陳奕迅嘅演唱會啊，Fear and Dreams 嘅演唱會啊。咁裏邊咧其實有啲咩咧？咁有4張呢個彩膠，咁有2本 booklet， 有2本書仔，同埋1張 poster。咁咧就收錄咗佢演唱會啊31首歌曲啊，咁啊相當之大盒啊。咁啊裏邊總共有4張嘅黑膠啊。咁而呢個黑膠咧係屬於彩膠嚟啊。咁啊今日咧同大家一齊開嚟睇下裏邊有啲咩啦。咁個盒咧都哇好有份量，好重啊！咁因為有4張黑膠，所以都有一定嘅重量啊。咁啊打開去啦。哦，呢度有攝石咁樣打開嘅，好似本書咁樣。呢邊咧就見到佢個演唱會嗰個情況啊。咁呢一邊咧就係啲碟啊，同埋啲 poster 啦。咁啊，第一個咧，呢一張咧，哦 poster 嚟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就係咁嘅 poster。咁啊，兩邊嘅，嗰邊黑嘅，呢邊咧就係紅嘅。咁都好大張 poster 啊！咁咧跟住啊到黑膠啦。咁啊第一張，咁有個獨立套套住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啲字咧摸落去原來凹凸㗎，哇，相當之精美啊！咁呢個背面咧，就一個穿梭機嘅圖樣啊。咁啊拎張碟出嚟睇下啦。咁啊白色嘅內套，哇！呢個咧好似一個，我覺得好似咖啡色咁啦，一個泥咁嘅色啊，好靚喎。咁同埋側邊咧有少少黑色嘅透明啊。咁呢個就第一張啦。咁啊睇下第二張係咩色啦。咁個封套咧都係以黑色為主。咁啊背後咧亦都係演唱會其中一個情況啊，都係一個紅色嘅。咁啊掹張碟出嚟啦。咁啊見到咧，哇！呢個係個橙色嘅橙膠啊，橙色嘅彩膠。咁中間有少少黃色咁樣嘅，好似個蛋黃咁樣啊。呢個都相當之靚啊。好，繼續。咁啊第三張。咁啊第三張嗰個封套咧，哇，多姿多彩，好彩色啊！咁同埋上高啲字咧，都同樣都係有凹凸咁樣印，凹凸咁樣印嘅。咁啊背後啦，好，咁啊掹張碟出嚟睇下啦。呢個咧係呢個藍色，哇，都好靚。咁同埋咧，原來打側睇咧就見到一啲雲石紋嘅，就唔係咁齋藍色嘅。咁我唔知嗰個畫面睇唔睇到啦。咁我見到呢個咧，哇！呢個好靚，呢個藍色，有少少紫紫地咁咯，紫紫藍藍咁樣咯。好啦，跟住第4張啦。咁啊第4張，哇！呢個封面都好多色彩喎。咁啊打開睇下啲咩嚟㗎啦。哇！呢個一個好靚嘅紅色啊，呢個深紅色嘅黑膠啊。咁亦都上嗰有啲紋㗎，好靚好靚。咁啊陣間播一播咧，睇下佢效果點樣啦。咁啊入邊咧有2本書啊。咁一本咧就薄啲嘅。咁有啲都係啲演唱會嗰啲情況啊，嗰啲相啊。咁好多都係黑白嘅，咁啊當然都有啲有彩色嘅，都係以黑色為主啊。哇！呢張就多啲色彩啦。咁啊，另外一本咧，咁呢本厚啲嘅。哦，同樣都係啲演唱會嗰啲相啊。咁好多朋友咧都話咧好喜歡聽呢個陳奕迅啊，咁啊話佢冇乜出黑膠啊。咁啊今次咧難得啦，一次過咧就出咗一套演唱會黑膠，仲有4張。咁我覺得如果喜歡陳奕迅嗰啲朋友咧就唔好諗啦，快啲入手啊！因為我都驚呢啲咧好快就會賣晒啊。咁我都會聽一聽個效果點樣，到時咧再同大家分享。
聽得見。咁啱啱咧就聽咗少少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始終都係4張黑膠有8面啊，咁好難咧一次過咁啊聽晒啊。咁啊都要花少少時間慢慢欣賞喎。咁啲大碟咧其實我就未洗嘅，咁啊啱啱咧就拆開咗，純粹擺落去聽聽。咁啊每一張碟咧我都聽咗少少啊。咁我發覺咧個效果都唔錯啊。咁啊起碼咧佢彩膠上高咧唔會好多炒豆聲啊。咁同埋個碟身咧都好夠平直啊。咁啊當然啦，之後洗完再聽咧會更加好啊。咁亦都因為咧版權問題啦，我就好難咧錄到俾大家聽啊。咁啊，純粹咧就同大家分享佢嗰個效果，咁我覺得咧都唔錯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就快啲入手啦。One, two, three, four. 咁啊，希望咧遲啲有多啲嘢咧同大家開箱。咁下條片見啦。